好，歡迎翻嚟第二節嘅動漫無雙。另外啦，其實你話除咗呢方面，咁學校嘅體制啦，其實哇，一定要講呢、這個。委員，你先生，呢班就作為呢個係喺學校呢個金字塔裏面最底層嘅學生啦，就係、是、佢就是、為咗就係俾高層嘅學生視為呢個就話、是、呢、這個就係、是、你哋如果唔努力就會成為垃圾嘅榜樣。因為嗰間學校錢嘢，李先生精英制分咗五班嘅，咁其中 A、B、C、D 咧就用正常有正常人待遇、優等生待遇啦。但依班就不是人待遇，有啲似係差異召喚獸嗰種咯，即係你睇下呢班係哇無高級嘅享受咁樣，但係依班人用啲力子力箱做台嘅啫嘛，咁就呢個都類似係嗰種階級制。唔係，但班差異召喚獸可以憑住佢哋嘅戰鬥或者考試努力升級升上，但呢度係唔得噶啦，呢度冇可以嘅，好似係，但好少，咁機會就但好少。只要你能夠進入五十名以內嘅成績而獲得你原本以落嚟呢個監嗰、那個嘅班主任允許嘅話，你就可以升翻上你原本嘅班級。但問題咧，你見到李先生係唔想見到佢翻嚟嘅，應該會有人跌落嚟。唔係佢就係為咗創造呢種恐怖感，就係話依班精英就話我要不停努力，我就係為咗應該話唔敢跌落個底層。我嘅問題咧，唔敢跌落底。如果跌咗個底層嘅時候，你要繼續踩佢，為咗自己唔會跌落去，要不停去踩佢哋。唔係，同埋其實咧，李先生揸錢嘢，李先生佢。點解？即係大家知道學校係社會嘅縮影，佢好成功咁將呢個社會好真實嘅面投影咗喺校園嗰度。即係點解有時候好似大家都話《種的巨人》一咁有現實性咧？呢套嘢都可以實性嘅。即係現實社會就係一班維持一班好少數精英階層壓住下面嗰班中層，中層就壓住啲低層。比較高喎，而家香港都係咁樣壓住下面嗰班比較。係。即係當然，即係我覺得其實呢套嘢咧，佢講呢個咧，其實佢嗰個理論，因為頭先阿 Sir 所講嘅。佢呢個金字塔，佢係一個零型嚟嘅，佢係一個你低層嘅人其實係好少嘅。低層一班，個E班就係俾人踩過嘅，咁都有你 A 班係特別精鋭啲嘅，後面都有水喺度。咁但係中間嗰班都係處有啱啊，你明白？中產喺度一定要 cover 曬高薪同埋低薪，你先平嘅成個社會係。咁樣嘅其實我只話作者呢個位佢做錯咗少少嘢。啊，其實冇做錯，佢其實佢個佢個理念就係、是。踩一班戰敗，我就可以令上面班人成功，即係犧牲嗰班人去令大多數人成功。佢呢個係八十二十法則啊嘛，某種程度上係。唔係，但係佢嗰個 case 就佢唔應該用金字，佢嗰、那個表現嗰個就唔係金字塔，嗰、那個 case 係一個零型，零型嚟嘅。嗰、那個應該係零型嚟嘅，係一個道理都係一樣，都係踩咗一班人戰敗咁。將嗰班人踩到地底，其他人就可以向上。因為由社會學上嚟講，零型嘅分配係好金字塔嘅，即係你社會穩定性，中產一定要最多吸發。零型嗰種概念咧，其實係講緊就係話，絕大多數嘅人獲得幸福。嗯。因為如果金字塔嘅話，其實講緊嘅就應該話零型其實有一個、如果你經濟學上有一個困境嘅就係、是。當中層同埋上層嘅人，如果冇人喺下層嘅話咧，即係冇人支撐底層嘅話咧，會冧，社會最終係會崩潰嘅。係，咁但係底層係好重要嘅，底層越多，所以佢有佢嘅合理性喺度嘅。嗱，當然我哋依班嘅人數唔係好多啦，我哋咁睇，不過唔緊要，即係當佢係呢個。唔係啊，我嗱 A 班係最頂尖 ，B、C、D 又中挺 ，E 班又係最底嘅，啱啱 cover 曬啦就。唔得零嘅。啱啱幾好，所以你話當然你話李市長其實佢就係、是、其實佢嗰種理念係咩呢？只要你曾經成為垃圾咧，其實佢係依份佢唔希望你上翻嚟，所以話我翻唔到上咯，就係佢會用隻手段等你發生。只要你成為個垃圾，你呢世都係垃圾。即係頭先你話考試考咁十名就班長同意俾咗上嚟，肯定冇可能。班長可以係肯定唔會俾你翻上嚟，冇、這個、可能。呢個係一個陷阱。因為其實要製造恐怖感咧，偶然令啲人翻到嚟，佢翻到嚟就你要落去啦，咁一定先至有個恐怖感。反而我覺得佢呢個機制係有效嘅，因為如果佢哋永遠都翻唔到上嚟，上面嗰班人就安樂，佢都上唔到嚟。但問題呢、這個機制係要你，就話今次考差啲。但呢個機制又令理事真係用嚟去篩選某幾啲學生嘛，即係佢可以方法去做人為嘅，再做某一啲控制，更令到個係恐怖更加恐怖咯，你有能力，你可以上嚟。我亦都用呢個方法踢翻嚟，即係表面上好似個人努力可以做得到，但問題實際上都係人為控制。其實係一齊都係做。但而佢呢、這個佢呢個理念機制理念之下咧，其實佢係講幾樣嘢係成績主導嘅。即係 even 就係好似其中有一個學生就係可能佢運動能力好勁咧，但即係你知道就係人冇可能全民噶嘛。但係理事長嘅理念就係佢要每一個人都係全民，只要你有一方面能力唔滿足。
社會佢覺得係應該要嘅要求嘅話，你就係一個廢物、廢物、垃圾，係啦。咁就唔該依班啦。你落去依班嘅，佢就會應該話佢學到嘅嘢未，即係佢譬如話睇佢成績高嘅時候，你可能未必喺個社會度生存到。其實我又如果正嗰啲嘅話，係需要一啲，我需要一個平均分。70分嘅，我唔要一個攞90分嘅，一分方方20分嘅，即係佢係需要一個懂社會要嘅武，我唔需要一啲專才，我亦都唔需要一啲奇才，佢反而係要一個工廠，係啦，我要一堆武，我要一堆優質嘅武，但係如果你出現一啲異才，可能100分、20分、20分，佢就覺得呢啲係次品啦，即係佢哋，因為佢唔係一個武，佢達唔到我呢個武嘅要求，即係佢反而係一個似工廠嚟㗎，工廠。啱啱學校嗰個就係工廠。一個冇攞嚟啤一個適合社會用嘅嘢出嚟，啤一個大家認同嘅產品。即係佢坐啲 A 位又得，去 B 位又得 ，C 位又得。唔關社，總之佢係滿足咗呢個社會對開人才或者對一啲叻人嘅條件要求，咁我就要出品呢一啲出品出嚟。即係譬如話個會聽係我要呢樣嘅專才，佢就啤一個會呢個呢樣嘅專才出嚟。係啦係啦，咁樣嘅角度，反正就。咁佢係呢個角色係做一個相對嘅，即係扼殺咗，因為佢呢個做法，我只係一個全部70分嘅人，我覺得係一個人才。哦，一個90分、30分嘅人，我覺得依樣唔係一個人才。咁佢呢個理念就會同可以同薩老師係一個對比咯。即係一個就係為即係發展個人，因為每個人強調每個人都唔同，個性化同埋工廠化、差異化係。而且呢樣嘢又會拉到去暗殺嗰度咧，就係話。暗殺專長都唔同咁係，咁即係個即係其實暗殺專長就係話每個人嗰個優點啫嘛，即係你話可能有個好熟水性嘅，佢啲優點係可能水中刺殺呢類咁。有啲欺騙自己玩欺騙啦就是。另外就係其實佢都提，即係佢喺近幾即係近嗰幾話啦，其實提嗰啲係由小瑞佢嘅即係發展就係話最終就發現嘅，佢嘅才能其實係一個 detect 唔到嘅，唔係 detect 唔到，係一個唔即係應該要俾佢發展嘅潛能。即係招聘嗰個會招聘一個有潛能嘅人係會有。咁講話，佢有一個作為暗殺者嘅潛能，但係即係話你。在個社會上理論上冇用途，係唔會出現一個暗殺者咁。即係佢其實講緊一樣嘢，其實我覺得就係話每個人有每個人嘅潛能，但 OK， 你嘅潛能，當你嘅潛能發掘到之後，其實好簡單。如果你調翻個裏面就係喺個和平時代，你嘅潛能就係打仗喎，打仗嘅大用完美之士，咁冇用嘅。即係 even 就係話哦，完美之士就係咩？你要殺死你嘅敵人，但你就算我俾你做警察。我係唔係要你殺人我專長殺喪屍，但係呢個世界冇喪屍，咁我做咩咧？我冇嘢做嘅喎，執垃圾啫。係好似係有啲悲哀，就係話佢真係有呢個才能，但係發掘到出嚟都應用唔到啊！你俾唔俾佢發展係一個問題啊？而佢發展出嚟嘅話，係咪對呢個社會可能係一個危害？即係佢係一個才能係即係天生我才必有用，點用就你嘅問題啦。社會究竟有冇呢個正面嘅價值咧？其實呢個反而係一個幾好嘅諗橋嘅，你大家認為冇用，但係咪真係冇用呢？可能去到某啲位置，嗰種技能就變成有用。即係譬如，可能轉一轉啊，暗殺技能，即係話佢日好隱密工作嘅，呢啲會唔會話做情報嘅，佢會有用咧？變咗係啦，咁因為扭一扭，我覺得未必話係扭添，因為佢依度直情就係話嗱，一個暗殺嘅技能喺和平時代冇用嘅，但係可能話。當一個大奸大惡嘅，即係好似而家殺老師個例子，有個一定要暗殺嘅目標出現，即係佢而家就係佢哋而家就係項目就係好諷刺嘅。呢個班級佢哋係需要一個要有暗殺才能嘅人，但係好啦，當 Evan 你暗殺咗佢之後，咁呢個人點樣用咧？所以佢咪攞筆錢冇問題咯？唔係你覺得就話 OK 喺舉個例子話喺呢個戰爭嘅年代，一個戰士。嘅價值係比任何嘢都高嘅，但係當和平時代，我要你個支持嘅眾生。你有成個聽無第一，你聽無第一集，你就成為呢個社會危害呢個社會嘅分子。唔係，或者唔好危害啦，你係一個累贅啦，即係等於我哋社會供每年供養你嘥幾多米，即係你做唔到嘢攞綜援嘅，嘥你幾多錢，但問題到某一日，即係得嗰一日，一定用你噶。即刻一定靠曬你啦，冇你唔得噶啦。嗰陣時你有用啦，即刻就。唔係，所以其實養兵千日用在一時。嗱，嗰千日你乜嘢先？佢嗰度嗰個自嘅嗰個內心去諗嗰時候話，佢發現咗呢個潛能，但係佢唔知應唔應該發展，因為其實佢講冇錯，發展咗佢可能真係能夠殺死殺老師有機會，但係
殺咗佢之後咧，呢、這個人即係可能係咪會成為就係、是？但殺咗佢，我攞條筆錢去生。其實係變咗你，你冇其他嘢。唔係啊，同埋就係當你殺咗之後，你可能你會因為呢個財領去再接其他嘢，你再接其他工作而影響到呢個社會。即係最終就話，可能你拯救咗呢個世界，但係你會引發另一個危機。咁我係咪應該要俾你嘅財人開花咧？就係同埋你頭先一殺老師話要人要兩把刀咧，即係第二個方案咧，就好似講佢嘅情，即係可能唔知係咪預示預知後嘅情況啦，就係、是。當你殺咗殺老師啦，但你誒變咗就世界最強殺手啦，我可以轉行。係，咁你咧就原來哦，我識耕田嘅耕田攞嚟去第二把刀啊嘛，唔會攞住100億美金就100億日元就唔知乜。個例子其實咩啊？會睇另一套漫畫《落下劍心》，會有一個人，佢裏邊有好多名叫為真人，啲武士，武士睇個戰績啊，佢哋嘅價值係佢哋有好多嘅待遇，但係當去到和平時代，識打識打冇用㗎，你唔識煮飯，你唔識耕田。我留你嚟做咩？你哋佢哋只能夠做內人做差，最終就係呢班人成為咗社會嘅治安不良嘅原因。咁就係話 ，OK， 就係而家就係正正就係阿小瑞嗰個才能暗殺，冇錯啊！你而家係好有用啊，但係過咗之後咧，即係啲高官就覺得話，喂，真係死得快喎，有危險喎。你真係可能跟住話，我已經話我嗰條友就我殺咗曬先啦，我已經係要。嘗試唔同嘅殺人技巧去升華我嘅技術，嗱你升你好啊，大佬。呢個老就變成咧另一個美味殺老師嘅恐怖分子嘅，另一種意義上嘅強咁，即係所以咪危險，即係危險嘅才能咯。你再話一種有個矛盾喺度咯，即係你話好似好平常，我哋普通嘅才能就話我讀書咧嘅，或者你計數咧嘅，或者你諗嘢咧嘅，可能話我好多都係正面嘅，但係。even 去到一啲唔正面嘅才能咧，呢樣嘢都係幾期待，係就會寫成。即係好多時年萬，你見到主角係咁升咧打怪，係啊好爽啊！但如果你落收層升咧打怪單隻怪之後點啊你？即係好多作品裏面通常就係話打完大魔王就算，你唔可以再寫落去嘅劇情，就係因為情節主角嘅都係只可以能夠悲哀嘅命運。而家現世就嗰啲咩體育選手咁咧？你體育選手話訓練咗好耐嘅，你一生都係投入。就好似即係你講大力嗰啲嗰啲乒乓球生，嗱你出完國比賽，我為國爭光源啊！骨殺那光輝之後，翻咗嚟，你唔當你唔能夠再去維持巔峰嘅時候，咁你仲係乜嘢咧？嘥國家糧嘅廢物。咁啊，我有成日我想講另一樣嘅，我覺得我睇暗石流星，我覺得佢一樣嘢係幾好嘅，佢一個單元控制，佢而係慢慢試緊場。感覺上係，因為佢早期係比較一兩回係一兩集，跟住佢係好明顯有少少似魔人偵探咁，係試緊個反應。而家變咗三四篇係，再長啲，再長啲。咁如果去到有一次可能十話、二十話完咧，佢個故事就應該大啲嘅。即係而家故事比較長，可能就係轉學生啦，或者係京都旅行啦呢啲嘢咯。你話有啲混人，又有啲人都覺得話啊個套路就係，因為其實而家有啲人有啲反應就覺得呢套漫畫就話太着重就係話學生嘅，因為其實我都覺得係。其實學生未介紹曬，我想講係就係真係因為未介紹曬，其實同埋好容易發揮，亦都因為佢滿講一個學生就已經可以帶出一個彈。每個學生嘅暗殺技能係邊方面？但係因為其實而造就咗就係因為本身令到就係話啊，殺老師當然可能佢嘅計算啦，佢揾人就話大家越嚟越即係比起殺佢，更加想留住佢呢種咁嘅想法喺度，即係大家覺得話即係殺咗佢就完嘅啦嘛。同埋佢小殺老師秘密都一條喺啲。喺套漫畫係一條大牌嚟嘅，佢應該去到某啲位先會打出嚟，甚至係最尾咯。係咯，因為佢點都而家個，因為一打咗呢條牌咧，呢套漫畫一定要轉型，一係就完，一係就要轉竅。而家都開始有啲醖釀嘅，就係、是、有同殺老師同等能力嘅角色出現。嗯，即係呢樣嘢就會講到就係因為本身好似頭先我哋一向講話，殺老師其實。呢、這個都表明咗佢肯定佢自己係地球出世嘅，即係佢就即係咪地球？唔係，伊卡咩都係地球出世㗎。係咪人類就唔知啦，原本大家知 ，even 係佢喺依刻仲算唔算係人類？應該唔算㗎啦，依刻。而家就一定。但係而你會見到就係、是、開始就話政府都會揾到一啲奇能異士，即係同樣同獸子有同樣能力嘅人。即係我諗呢個係一個佈局嚟，其實佢都喺度做緊呢樣嘢，醖釀緊呢樣嘢喺呢個嘅，因為最新年再已經講到就係、是嗰位仁兄又出現啦！嗰位仁兄，嗱，大家明白佢哋限期一年之內，咁大家慢慢而家咁樣，大家半年得翻啦。咁之後，如果佢點都地完嘅啦，時間要死嘅，但佢唔完可以轉型咯。
由校內打到校外咯，變咗世界性戰爭啦。五十期之後仲有三個人。呢本漫即係呢本漫畫，其實你話好多人其實會繼續睇落去或者想知嘅就係咩咧？作為一個咁凌駕於人類嘅生物，係基本上連火箭有咩佢都可以插埋零件翻嚟送翻俾嗰條友嘅。嘅情況之下，究竟有咩方法可以殺到佢？即係老實講，即係最低咗，我哋可能諗到嘅一啲就係，總之以前最後就係、我企喺拉度俾你殺啊！你但係當然呢啲係最低手嘅做法。但係最尾唔係咁樣，佢個套路先係應該係殺老師有某個秘密揭出嚟。我要你哋殺我，原來係為咗咁咁㗎。那個故事唔係要殺佢，係另外一個目的要做。咁佢一路要去就殺佢，其實可能係為咗引出，或者係完成另外一個 task， 或者係。藉著呢樣嘢訓練咗班學生有佢多咗啲自己有嘅能力嘅時候嚟達成啲乜嘢就係可能係有機會係咁樣扭咗去另外一個呢樣亦都唔知係啦，即係變咗特種部隊啦而家，特種部隊有啲我諗佢可能應該話，如果就咁睇佢套路，佢可行嘅套路都幾多下。佢可能佢自己都有幾手牌，我都有懷疑作者係有幾手牌，應該有嘅佢一路睇住個走勢而揭唔同嘅牌，所以而家估咧其實就我估個命中率係好低嘅，唔知過數啦，你可以話，因為佢基本上冇牌即係冇底牌見過。應該話佢即係本身佢嗰個題，即係佢定個題材，即係你唔同，好似話其實你攞翻同一套嘅而家好 hit 嘅《進擊之巨人》，佢嗰個就話佢其實《進擊之巨人》對我嚟講，佢只係得一條路可以行，假巨人嘅位好死咁樣。唔係佢嗰條，即係話佢有另外一條路行，但如果佢行咗嗰條路，就再唔係《進擊之巨人》。但係你以佢個作者嘅性格同埋以佢而家走向，你都冇可能揀第二條路。係啦，但係你話暗殺教授呢度嘅，佢而家就係話我話即係我先講咗俾你聽，最終目標係乜嘢？但係咧過程嗰度究竟個姿勢係點樣咧？佢擺咗好多張牌喺度，係佢點樣發揮到？嗱，醫生，我點樣去解呢樣嘢，我都可以解得通。例如話，突然間把外星怪物衝過嚟，又得；真如怪物嚟，又得一堆好多同鄉翻嚟。你要點？即係當然你話係最緊話個反應究竟會係點樣？唔知道，但係話佢，你可以話啦，好一般中系嘅作品嘅，佢有思考呢樣嘢啦。佢可以隨時扭橋，因為 even 可能佢就係會預算到就係話編輯話，喂咁樣講學生唔掂，我打好勁啦。同埋佢搏不搏得夠嘅，佢點扭都扭痛嘅你。你好似就變相就係你做唔到呢啲嘅，你最終嘅咪好似咩死神就係其中一個最好嘅例子。佢最終係要乜嘅直性都唔會做啲咁嘅。佢唔會做，佢係會諗過就係佢將會有機會面對呢啲問題，所以佢一定會留一條後路。我估係有嘅，但我亦都我個人。依刻仲相信佢應該都話攞一扎雙月，雙月同鄉走過嚟咪得咯，係啫。我都同意啊嘛，依樣話你信，譬如話搞完啲細路師之後啦，個個學生都獨當一面啦，之後自己暗殺嘅。突然間劇場版一堆有呢啲性質嘅人走出嚟，咪啱咯。培養咗三十幾位精英出嚟，就攞一對付呢未來侵入者啊嘛，真係。再黑啲嘅，你黑啲嘅劇情講，當成功暗殺咗殺老師之後，跟住殺老師嘅計劃就係其實喺佢死後就呢三十幾位才顛覆呢個世界，繼承咗佢某個位置，原來佢。有個位置就係要去地方去完成，都唔奇怪嘅。你同埋佢實在太多嘅可行嘅方向，但係而家未，我哋都未知道走勢會點樣。而家佢應該做緊嘢，我估係即揣測性啦，可能係都係處於角色捧啲角色嘅階段。佢知曬，好老實由現實角度，佢亦都要捧多啲角色，大家記得佢可以出唔同嘅產品。同埋一樣嘢嘅，其實咧呢個其實係一個。我舉個例子啦，呢、這個會同赤松健寫魔法老師一樣嘅。你寫唔同角色就係、是、好啦，而家好似人氣選舉咁樣啦。哦，你對呢個角色話，喂呢、這個角色梗係唔可以走，即係佢一定係 key 嘅角色嚟嘅。到可以發展劇情嗰時候，其實你都知道就係佢冇可能寫曬成班嘅角色 join 埋一齊，佢一定係要揀一啲有價值或者係啲觀眾想睇嘅角色去擺落去。咁而家呢個就係咩呢？挑選期，或者係呢、這個。出嚟 show off 啦，唔同嘅角色，或者係而家測試下人嘅究竟佢嘅結局應該用邊幾個人，或者點樣，甚至乎中間係點走，我諗佢未諗到。但係有樣嘢我想講，比較近期啲咧，我發覺佢走 G D 好似成就得太重。反而對自己個風格，譬如暗殺嗰種風格，講少好多。你講到最重暗殺，因為其實佢依、這個問題就係佢之後佢攞突然攞翻阿英光依個人出嚟，再去帶翻就暗殺嗰樣嘢出嚟。
即係佢自己都明白，我都知道就係，我肯定佢應該佢都明白，唔係唔會特登無啦啦去擺嗰個應該嘅角色出嚟、嗯，因為暗殺嘅元素少。唔係，最緊要就係佢哋知道。因為第一期，而家第一期咧，全班由頭係咁射，到而家佢哋唔再射咧，因為佢發覺能力差得太大咧，你嘥成日嘥子彈啫，不如你兼顧下個人實力先至再殺佢。不如諗啲轉咗個手法，浪射冇用，不如諗啲真係有效嘅先至。即係你做一百次攻擊都冇用嘅，不如留翻啖氣，一次攻擊一次奏效，係咯。比較可行，其實呢個都係一個進步。由最初學大個戀筒刀，跟住到後來係。就算速刀是有計劃的，或者是有一些預算的，咁到而家最新可能真係知道佢弱點啦，跟住試下用點樣用呢個弱點去攻擊，跟住最後用發覺係唔掂，跟住就 stop 啦。嗱，自己個過程會試下咯，會係。但其實而家都冇講到殺老師點先會死嘅，因為佢俾咗子彈射中之後咧，佢都係爆開隻手俾你重生咯。即係你射中嘅時候，我唔都係射頭嘅，射中啲要害部分。知咯，我大佬佢唔係一個人嘅存在，你唔知射頭。唔係你打中佢第一招之後，佢卅幾人喺衝埋去揼佢咯，唯有佢咯，冇嘢噶。呢個日後咧，呢、這個真係日後先有啦，同埋亦都未必有呢一刻。嗱，我期望係想睇多啲關於暗殺嘅嘢，我就唔係話想 GTO 個套路就係話解決學生嘅問題咯。即係我諗佢都係要睇而家走呢條套路，一來可能比較長啲啦，亦都可以帶出盡量多學生。同埋呢方面其實你始終咧有市場，真係要考慮嘅嘢就係咧，而家佢本行裏面有啲咩作品？因為好似其實將會死神將會嘅，係啊，甚至嗰啲剩嗰啲嘢，即係佢呢出就會有人話：喂，你唔好寫咁快，你寫咁快嘅話，你之後即係佢會知道自己會死嘅，即係你好似咁樣就死神嗰啲，即係開頭佢哋冚冚聲咁死，死完之後跟住話唔得，唔可以停。唔可以停，咁點算啊？你要佢寫落去咯，上即係但係即係至少佢叫做咩咧？佢 keep 住平穩，即係話你最多話我而家冇特別大嘅驚喜啫、嗯。我起碼唔會突然之間話我做到個設定，其實殺老師係有咗個出嚟咁樣嘅，即係你出你個獎。好難講㗎，佢有個我唔係話套路滿啊，但係只不過係話呢排係全部都係解決學生問題，解決學生問題，解決學生問題，但係暗殺個方面反而。計算啦，呢啲睇下係咪，呢啲即係睇下佢計算咯。因為你尤其是近期嘅莊毅嘅本傳嘅所有作品都好平淡喎，我俾你聽。我唔知條友係咪真係有計過啊？可能俾進擊個氣勢打一打，呢、這個都有少少影響嘅。即係軍心換散嚟㗎。係㗎，唔係軍心，一個氣勢。士氣咯，因為其實都好彩，舊年出咗暗殺教室，如果唔係真係，舊年就真係俾個人威曬啦，廢啦。咁再之後睇下佢點樣啦，我哋呢個就都係未知之數。呢套其實我覺得睇得過，幾好睇。唔係啊，嗱，《進擊巨人》動畫化之後，啲人話教學生成人啊，咩鬼主意噶嘛？呢套嘢動畫化之後，肯定又話教學生暗殺。係咯，唉，真係肯定有啲事啊，宋生啊。呢啲滿時滿代咯，呢本係佢的確係做得好睇嘅。佢喺娛樂，其實喺角色嘅設計啦，即係討喜程度啦，同埋佢有一樣嘢佢做得好嘅，佢係男女通吃。嗯，是一定是這個其實就魔人偵探他都已經是用即作者是真的計算不是男我知道為什麼會喜歡這套漫畫但是女你有沒有認識的女性很喜歡這套的老師吉祥不是多愛啊所以老師很喜歡啊吉祥他們始終吉祥不是因為殺老師的樣子是得意的這套他的劇情走向女仔是會喜歡因為他是比較輕鬆輕鬆有些搞笑位那動作位不是太殘暴咁同埋呢種味道咧，係一般女士會接受到嘅，因為係你睇佢賣書嚟知咧，能夠賣到呢個數唔係靠漫畫賣㗎啦，冇可即我唔知係賣幾多，但係由佢印個速度同埋喺書報攤去嗰個搭數，要去到呢個搭數就應該唔係單靠一般漫畫迷可以去到咯，即係講下呢個。這個其實你話女性漫畫，即係女性會睇漫畫係就係因為咩咧？女性漫畫其實側向係。因為呢個就係佢最緊要就係單元式，佢唔係都係長篇多，單元式佢可以睇，即係佢可以停啊。因為你其實好老實講就係莊毅嘅漫畫好多時佢其中一個點解男性嘅啫，因為佢你唔可以停啊嘛。長篇，佢一定係每一個即個長篇搭一個長篇搭一個長篇咁去啊嘛。就好多人即係同埋依個正正係其中一個原因就係男性會 buy 呢樣嘢，但女性會未必，因為佢可能其實都唔一定 buy 嘅，成日睇漫畫。因為男性係其實咧就係呢個要調開話。因為涉及到呢個兩性感情嘅問題，通常係比較長情嘅，
有啲叫咩門嗰啲咧，幾廿年都仲喺度咧，一日愛高達，一世愛高達。但係女性相對喺對作品嘅忠誠度咧，可能對明星會有，但係你作品忠誠好似就冇咁強烈嘅體驗咯。嗯，即係你有事實上喺一啲超長壽漫畫咁啊，都唔係都係女性向嘅，但係極之長壽漫畫都係以男性向佔多數嘅，你會發現。嗰晚尤其明顯啦，數以十年計嘅歷史。咁啊，我哋今日啊講到暗殺教室講到呢度啊，睇下有真。當佢你話可能真係完結嗰一下，睇下會唔會到時我未必完結，動畫化可能會有發展。動畫化一定，動畫化我諗冇咁快，遲定咗㗎啦。過多嘅，咁已經做緊㗎啦。唔係，應該仲有一段時間，因為綜藝嗰度仲排緊幾。你過多幾季先？可能都要去到冬。呢頭應該都。唔係做緊都傾緊嘅，相信係排緊期啫。我可能冇，可能冇人。唔係，至少等巨人攞畫先，一定等巨人攞畫先嘅。而家份量會唔會太急？嗱，其實依個係佢，如果佢動畫化嘅優勢就係咧，佢可以不停去創造外傳劇情出嚟。同埋動畫化你可以一季季嗰啲爆埋咁咯。同埋佢一定係半年季，係上一季翻，跟住休一年半年再第二季咁。你講單，佢半年之後先同我先冇得化嘅，啲量夠佢一季啦，你唔夠啊！而家都係四對半年後都六七期，夠噶啦，夠噶啦，七期都夠，因為今年爆萬第一期都係用咗六七期到劇情啊。係啊，其實夠即做一季，所以半年咯，半年啱咯，冇力嘅，半年冇睇嘅。而且佢仲即如果佢真係想分擔嘅，佢真係仲可以延長劇情啊，因為佢始終唔係單元，佢想單元啊嘛，單元依個係依個劇塞兩集，塞一水集回一集。一集温泉梅搞掂曬啦，幾難啫！你又搞呢啲嘢咁啊，今日嘅時間就去到呢度啊，咁我哋下集再見，拜拜。